Hello，今日嚟睇一個327尺，都係間咗2間房嘅一個單位啦，都幾光猛啊！啲客人已經入住啦。咁睇嚟入門口呢度咧係做咗個鞋櫃啦，咁鞋櫃呢度係做咗個換鞋凳嘅一個獅子櫃啦。咁呢度係做淺少少，擺翻啲裝飾物品嘅。咁呢度係入門口個獅子櫃啦。咁睇翻呢邊，呢個係個廳啦，咁呢個擺個5人嘅餐台位啦，咁呢度係2個人嘅梳化位，然之後咧睇埋我呢度，呢度係個電視櫃啦，電視櫃呢度係做咗個地櫃嘅，兩邊係做埋啲圓弧啦，咁上邊係做咗個護牆板嘅，加埋啲裝飾嘅金屬條啦。咁睇翻個廳房啦，呢度係第一間房，係用咗長虹玻璃門嘅。咁打開佢呢度咧，出邊有個窗，都幾光猛啦。咁呢度係一個4尺嘅地台床啦，呢度個床頭板，然之後一個床頭嘅書櫃。呢度係一個大衣櫃啦，做翻跟翻個床嘅尺寸4尺嘅。咁出邊呢度咧係做嗰個細嘅衣櫃，深少少嘅。咁呢度咧係砌翻個 L 型嘅，咁衣櫃背嗰度同埋呢度砌翻個 L 型嘅磚牆啦。咁呢度係個電視櫃後邊咧，即係呢個廳房隔離咧，係做埋個隱形門嘅。咁呢個隱形門嘅連住電視櫃做埋護牆板啦。咁入嚟咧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係做翻個床啦、床頭櫃啦、衣櫃啦。咁呢個床咧係5尺床嚟噶，然之後一個床頭櫃啦，連住個書台啊，襯翻個木色同埋白色嘅咁樣一齊高嘅咁樣過嚟，一個 L 型嘅。呢個衣櫃咧櫃筒係加埋個鎖嘅。咁呢度係一個梳妝台啦，一個5尺嘅床都幾舒服啦。呢個窗冷氣係裝呢度嘅。呢係個主人房。咁再睇埋個廳，2人嘅梳化位啦，呢個餐台。咁睇翻入門口呢度啊，係廚房同埋廁所。咁廚房門口咧係做翻個吊櫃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個廁所啦。廁所嘅門口咧係做咗個 PD 門嘅。咁 PD 門入嚟咧係一個7字形嘅濕地櫃啦。呢度可以擺嗰個 PD 門嘅。呢度一個地櫃，一個吊櫃啦。咁隔離呢度咧係擺嗰啲洗漱用品嘅。咁一個用咗浴簾啦，呢個馬桶位。咁入門口呢度係擺個雪櫃嘅。咁睇翻廚房，廚房係做咗個高低級啦。呢度有就個洗衣機位啦，所以會高少少。咁呢度係一個爐灶啦、水盆啦，一個地櫃。咁呢度係一個微波爐啦，呢個口箱位嘅。然之後咧係做翻 L 型嘅不鏽鋼板。呢度係一個吊櫃啦，就咁樣嘅個廚房，320幾尺，間咗2間房，都幾舒服。